成3個禮拜冇，差唔多啦，差唔多前後3個禮拜啦，冇講到冇拍 YouTube 有冇寫文啊？咁有啲舊生都問啊咁樣嚇，咁會問我係咪啲文轉咗第二個位置啊？其實我有幾個網站嘅，而家係即係擺唔同嘅文章咁樣，慢慢先同大家講啦嗰啲咁嘅樣。咁就呢3個禮拜我冇上嘅原因就係因為我要上堂，因為大家都知道啦嚇，即係我一上堂我就即係。對於趣味資產閒談嗰啲課堂一上，我就要全力投入㗎啦。咁就冇心機寫文有咩㗎啦，定係咁㗎啦，每一次都係咁樣㗎啦。咁好啊，咁啊，但係呢段時間又好抵寫啊！呢段佢又好靜喎個市，其實係咪啊？即係因為個戰事啊反反覆覆啊，美伊嗰場戰爭反反覆覆，咁於是乎又升下落下落下升下落下。咁咁一般嗰個睇法，即係嗰個概括睇法就唔係呢一節講，就喺翻另一個 account 嗰邊講。我呢邊就想講科技股啊嘛。咁我唔知你有冇感受得到或者 feel 得到啦。我自己就強烈感覺咧，美股嘅科技股咧，應該嚟緊呢個禮拜都跌得好凄涼㗎啦。甚至乎應該泡沫爆破，我覺得係啊，因為咧種種跡象都話俾我哋聽咧，應該要冧落嚟㗎啦，應該個科技股。即係佢個科技泡沫要爆破，本嚟應該冇咁快爆破嘅，我覺得。但係咧，特朗普呢一場戰爭裏邊咧，拖得太耐，同埋我唔知，我唔係好明佢有啲嘅做法嘅，有啲嘢其實真係咁樣。咁呢個做法唔係好明嘅話，留翻另一邊個 account 講。咁我而家講翻集中講科技股先，因為咧我都成日講㗎啦，我話而家你嗰啲咁嘅 AI 咧，做好多服務出嚟咧。啲人貪得意玩㗎嘛，嗱而家開始好多人咁樣講啦，我唔係第一次講，我之前已經成日講啦，舊年啊我已經開始講，喂你整咁多服務咩 Banana 又好啊，咩 Apple 又好，乜嘢都好啦 ，Orange 又好啦咁啊，喂你貪得意嘅啫喎，玩嗰啲嘢，個個都攞嚟玩下咁樣嘅啫喎，唔使錢咪玩下咯，啊或者著量俾百零蚊玩下咯咁樣，喂，但係問題話你個商業價值係商業價值係唔係玩㗎嘛，係咪先？你明唔明啊？當你個個都做到嗰樣嘢就唔值錢㗎啦嘛，係嘛？即係好簡單，我成日都講話，如果我啲文係 AI 寫出嚟，你都唔會睇啦，係咪？因為你自己都可以問 AI 去 generate 嗰啲文出嚟，咁我想睇我啲咪把鬼咩係咪？咁即係換言之就係 AI 做出嚟好多嘢都係咩啊？最重要就係咩啊？個個做到冇壟斷權，係咪？冇壟斷嘅價值，咁我就永遠睇嘢，我睇商業價值，喺我眼中裏邊，商業價值就等於壟斷價值。你嗰樣嘢冇壟斷就唔會有商業價值。啊，所以變咗你當你有 AI 可以大家你又寫文，你又寫文，你又拍片，我又拍片嘅話，咁大家冇意思嘅喎，咁樣嗰樣嘢唔會有商業價值，係唔會有人肯俾錢嘅喎，咁啊，所以 AI 呢一樣嘢只係我哋輔助人、幫助人。譬如話我寫文咁有啲嘢我真係好想知道，我去問佢攞資料，但係判斷嗰個形勢、嗰個嘅客觀嗰個嘅勢態啦，嚇。係由我自己去判斷嘅 AI 取代唔到 AI，只係提供一啲資料，就係我可能我唔想 search，我問佢係方便好多，係呢方面我都會用到嘅，係嘛？即係以前要 Google 餐死㗎嘛，係咪？好啊，呢個位我肯俾錢嘅，咁但係問題話，咁我係百幾蚊嘅啫，每個月我最多都係咪？咁但係其他嗰啲你話做到咩可以拍段片啊咁樣揾 AI 拍，喂邊個人俾錢去拍？俾錢去睇呢段嘢啫，大佬係咪啊？咁啊好啊，所以變咗而家嚟料啦。即係泡沫嗰個科技泡沫 AI 泡沫就喺呢個位置，就係話你最後係冇錢賺嘅，但係你貪得意嘅，全部大家都係咪啊？咁樣咁你而家見到啊，就係譬如話 ChatGPT 嗰個咩Sora 係嘛 Sora retreat 啦，係咪去 retreat 啦，唔再提供服務啦，係嘛？搞唔掂啊嘛，大佬你用嗰啲 generate 一段片啊，用咗 token， 你又收唔得嗰筆錢翻嚟。咁你落去玩落去嘅話蝕死噶嘛，係咪啊？咁樣咁啊，你哋即係我哋又唔會肯玩噶嘛，因為玩到真係冇商業價值噶嘛。你整段片出嚟冇人睇噶喎，係嘛？即係冇人肯俾錢買噶嘛，呢樣嘢係咪先？即係你自己過癮嘅啫嘛，係嘛？咁啊，咁所以變咗就係話，其實嗰個 signal 已經好明顯㗎啦。咁樣其實 Sora 嗰個 retreat 啊 ChatGPT 啊 retreat 佢其實就已經敲起咗個喪鐘咧。其實即係話而家咧真係嗰個淘汰戰出現啦，其實如果我睇而家嘅話，其實講真嗰句啊 ，AI 唯一最大幫手就係咩咧？就係嗰個嘅幫手寫程式，真係呢個位就幫手，因為呢個位置唔需要有任何嘅人嘅感覺擺喺裏邊，唔需要有創意，你做到嗰個結果係出嚟，所以咧嗰
嗰個咩嗰個 Code 嗰個我就覺得好有用嘅咁啊，但係佢而家到而家香港都未有啦，係咪啊？咁啊將嗰個嘅 Gemini，我唔知佢 Gemini 定 Gemini 喺度有啲人讀 Gemini，有啲人讀 Gemini 啦咁樣咁佢而家話俾香港用啦，係咪咁樣？咁其實呢啲喺我嚟講都係幫手寫程式就得，但係如果係做創作嘅話，你揾佢喂大佬真係唔掂嘅喎，大佬冇人睇嘅喎佢做翻譯就得啦。譬如話咁，我唔好普通話，佢可以攞嚟翻譯嘅話，真係嗰個 AI 嗰啲 program 咧就真係有用嘅，起碼真係翻譯到90%，真係9成8準嘅。即係我俾人睇，即係我而家啱啱上完嗰個嘅穩定幣主題嘅話，如果你睇到你有留意我嘅宣傳嘅話，就係我而家擺咗個網站上面噶嘛，係嘛或者我 po 條網站啦，就係有3段片俾你可以揀嘅，一個廣東話就梗係我自己拍啦，一個就係普通話嘅，嗰個係用 AI 幫我翻譯嘅，所以你見得到咧，佢就喐我個嘴呢個位嘅啫，咁樣就令到個嘴型係似國語講嘢啦，似普通話講嘢，所以你發覺咧好多畫面一轉嚟轉去嗰陣時咧，我個樣好似中風咁樣嘅，好搞笑咁樣。咁你記住你如果想報讀即係呢個網上呢個 online course 你記得睇清楚個版本，我3個版本，一個就係叫正經版正經版就係咁樣錄㗎，我專登錄一次嘅咁裏面有廣東話、普通話，另一個就真係課堂版咁課堂版就即係好多插科打諢落去啦即係搞笑嘢啦咁樣，我冇笑唔知見仁見智嘅啫，呢啲咁樣咁咧就自己決定啦如果你真係有心報，睇清楚先好報咁樣報錯唔會分㗎真係好啦。咁講翻頭先科技股啦，咁所以變咗個喪鐘就出咗嚟因為呢幾日都係咁跌啦，係咪？咁你見到我 Honey 方舟大嬸已經係放咗啲科技股放咗 Meta 同埋 Nvidia 咁之前係響唱好噶嘛，係咪？Bitcoin 都有，Bitcoin 都有咁所以你估 Bitcoin 呢幾日跌咗㗎，琴日已經係跌咗㗎，係咪？因為點解？可能佢拋售出嚟都唔會少嘢，所以你見得到啦，啲科技股應該係冇運行嘅。我唔知你 feel 唔 feel 到，我就聽到任何嘅風聲都係話美國嘅科技股咧 ，AI 股咧應該要冧㗎啦。